大家好，我是阳光洗衣的 Apple， 亦都是公司的负责人啦。咁好开心今天可以嚟到 KER 呢一度啊，支持阿 Water 啦。咁其实咧，我哋公司咧就大概请咗11% 嘅残疾嘅朋友嘅。咁自从识咗 Water 之后咧，我先知道，原来有咁多朋友咧系高学历而系有特殊嘅学习需要嘅喎。我覺得呢，作為僱主啦，我哋呢一群啦，係好應該 support 呢一啲同學啦，或者呢啲朋友咧，繼續支持佢哋咧，揾到一份好嘅工嘅。請大家都支持 KER。